冇錯，又係我招積珠海嘅頻道，歡迎你收睇呢一期，同你分享一款椒鹽焗三文魚頭。依家街市能夠買到嘅三文魚頭，大部分呢都係冰鮮嘅。買翻嚟，首先用淡鹽水浸佢10零20分鐘啦，去除一啲雪藏暗味。浸緊魚頭之際，我哋浸下啲冬菇啦，陳皮。將檸檬葉清洗乾淨，冇檸檬葉可以用檸檬皮嚟替代嘅。嗱，魚頭浸得差唔多時間，咁就可以將佢清理乾淨啦。用把刀仔將魚頭個黏液我哋刮乾淨佢，減少魚腥嘅味道。嗱，有啲地方呢，魚腮仲未清得乾淨嘅，我哋順便咪清乾淨佢啦。嗱，魚頭清理乾淨之後呢，我哋對半開啦。另外，陳皮我哋切絲啊，檸檬葉都係切絲嘅。咁冬菇咧，我哋去個丁，都係切絲備用啦。魚頭擎乾水，繼續用廚房紙巾將表面嘅水分咧，我哋抹乾佢。然後喺魚頭嘅正反兩面啊，我哋滲一層白胡椒粉。跟住呢，再滲一層生粉，熱鑊落油，將個油溫燒到220度左右，落魚頭油炸。正反面炸到表面稍為硬啦，整個魚頭嘅熟成度大概6、7成熟啦，咁我哋就可以撈起身，擎乾啲油啦。嗱，喺個碟度，我哋鋪層錫紙啦，放入啱啱炸好嘅魚頭。喺魚頭上邊呢，我哋撒啲花椒鹽啦。放啲冬菇絲、檸檬葉絲同埋陳皮絲，跟住用錫紙將個魚頭包翻起身。烤箱我哋調180度啦，預熱10分鐘，將包好嘅魚包我哋放入去啦，烤15到20分鐘，咁就可以出爐啦。魚包出爐，我哋咪打開佢啦。濃香撲鼻啊，魚香味十足啊！嗱，迫不及待啊！食魚頭首先呢，最嫩滑嘅當然就係面珠墩啦。嗱，呢種做法適合各種嘅淡水魚、鹹水魚嘅魚頭製作嘅。嗱，跟住啦，最過癮嘅魚頸嘅魚鰭位嗰啲肉啊，非常之嫩滑，油脂亦都非常之豐滿嘅。嗱，睇睇冇講錯噶，嗱，千祈唔好唔記得喎，一定要用花椒鹽作為佐料啊，非常之惹味噶。嗱，中意食魚頭嘅觀眾，請你關注、訂閱招積珠海嘅頻道，點讚、評論或者轉發我呢條片啦，等更多中意美食嘅觀眾亦都能夠收睇得到。多謝你嘅支持，下期見，拜拜。